有冇曾經因為子女嘅情緒問題令到你情緒失控呢？有冇因為自己情緒失控嚇親小朋友而感到後悔呢？明明心底裏邊好想做一個好父母，想有耐性、有同理心，但係一到實戰嘅時候，當佢哋一喊、一發脾氣、扭計，我哋就會忍唔住鬧佢。好多家長事後都會諗，點解我會咁容易嬲呢？問題究竟出咗喺邊呢？其實你唔係有問題，只係喺你成長嘅過程中，冇人好好咁接納過你嘅情緒。喺你細個嘅時候，可能你一喊就會有人鬧你，呢啲嘅說話可能令你已經唔記得，但係喺你嘅潛意識裏邊，喺你嘅情緒裏邊，你都係記得嘅。所以從你成長中，你就會學咗一樣嘢，喊係錯嘅，情緒係麻煩嘅。因為咁樣，今日你為人父母，當你見到你嘅小朋友喊嗰種咁嘅煩躁不安，就會係影響咗你嘅潛意識，唔係因為你嘅小朋友而引發，而係由你內心未處理過、未被明白過嘅一啲印記所引發出嚟嘅。原來我哋對住小朋友情緒失控，唔係因為小朋友帶嚟我哋幾多嘅煩惱，而係我哋自己心入面有個細細個嘅自己，當年一樣喊過，但係從來冇人抱過、聽過、安慰過。如果覺得呢篇文章對大家有幫助，記得按讚支持一下，分享俾你身邊需要嘅朋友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咁樣就唔會錯過其他實用同埋教養嘅資訊。透過分享知識，希望可以幫助到更加多嘅家庭，讓孩子能夠平安快樂咁成長。多謝晒。但係你要知道，小朋友嘅喊唔係特登搞事，佢哋只係未識點樣去表達情緒。佢哋只係想話俾你知，我唔舒服，我想你，我需要你。而當我哋用夠啦、停啦呢啲字眼去回應我哋嘅小朋友，佢哋唔單止感受唔到有人幫緊佢，佢哋仲會慢慢學識，原來我唔可以表達情緒，我會俾人鬧，爹哋媽咪都會話我唔聽話。如果喺呢個時候，你願意停一停，嘗試下控制自己，可以問下自己，其實我咁嬲，究竟係因為佢做嘅事影響咗我啊，定還是係因為我細個嘅時候都冇機會喊呢？嗱，呢一個問題正正就係有助你了解自己嘅情緒究竟喺邊度開始嘅。因為你每一次肯停一停，唔再用舊有嘅反應嚟對住自己嘅小朋友，其實你就已經係打破緊一代傳一代嘅遺憾。你唔使做到完美嘅父母，亦都唔使每一次處理都要近乎完美，但係只要你肯面對、肯改變，就已經係一個好大嘅進步。你對住小朋友嘅一個眼神，一句我喺度，一個擁抱，就係佢日後學識點樣對待自己情緒嘅種子。你做得出，佢就學得到。今日我哋就分享住咁多啦。